Hello。咦，應該有聲啦，而家有冇聲？有冇聲？Testing。Hello。全部取消。有聲啦。而家就試緊用呢個 OBS，好似都 OK 喎。等我自己打啲字上去先。咦話 Henry 你又喺度啊？原來你一直在等待。哇！呢個形式好似幾好喎，咁樣我又可以 show 啲圖，又可以 show 留言，跟住間唔中又可以放啲唔同畫面，又唔使影住我自己。但係個 delay 勁耐咯，起碼有30秒。有冇啊？係咪啊？跟住又繼續試嘢啦，繼續嘗試下啲嘢啦。如果你見到有啲咩特別異樣，你嗌我咯喎。3個人，冇嘢睇。原來做個直播都唔係咁容易啊，都麻煩㗎。視窗採集 Windows 明明係有啊。我見到有3個人啊，應該一個 Henry，一個我自己，一個係隱藏人物啊。4個 hi 啊！我今日試嘢㗎咋，即係唔知會唔會講嘢。多謝你留喺度睇我試嘢啊！因為其實我想試下點樣放啲畫面出嚟俾你睇。而家係咪冇晒畫面啊？而家又有返啦。窗口係咪因為我呢個 OBS 嘅 version 太過舊呢？逐樣試啦，唔緊要啦。不過反而好似而家直接用個電腦收嗰啲聲係好過平時我喺鋪頭呢收嗰啲聲咁。平時鋪頭啲聲好似好大回音啊，會唔會係個人嗰個姿勢問題呢？即係我而家係向前講嘢啊嘛，即係向住個空曠啲。我呢度大過鋪頭咯，但係定係其實差唔多啊？我而家聽返好似差唔多啫。串流個 delay 好似太勁，係咪有得 set 嘅呢？有聲，
都係有啲時啲沙聲。睇下可唔可以有冇啲嘢寫先。聲音都有濾鏡喎。聲音嘅濾鏡啫咩啊？降噪。而家降咗噪。高質量，更多 CPU 使用。哇！但我冇乜 CPU 喎。而家係咪降到冇咗噪啊？哇，係喎，一啲聲都冇，一啲背景聲都冇啊！而家係嘛？嗰個一路有個時嗰個聲都冇咗喎，係嘛？聽唔聽到？覺得差唔多啊，係啦，我把聲係差唔多。如果人都可以降噪啊，可以好嘈啊！我成日都繼續場景。聲音輸出材質。但係而家冇點窒啊嘛，係嘛？靜得滯啊！靜得滯，因為我冇講嘢啫。即係但係如果 即係我一路 keep 住講嘢嚟講，呢一個靜音係 OK 噶嘛？係嘛？即係你唔會想一路聽到嗰啲好似有啲蟬叫喺後邊咯。因為我而家試緊嘢咧，講唔到嘢。數據分析，我又可以睇到數據分析，串流質素。即係其實你想喺我冇卡筆，即係其實你想喺我試緊嘢嘅時候開翻啲噪音俾你聽，等你 feel 到我繼續喺度，係咪？係咪咁意思啊？如果唔係咧，你就以為究竟我仲係咪 online 緊咧？因為我頭先試試下嘢都係，究竟有冇 online 緊咧？因為太靜。啲咩嚟嘅？Windows Server menu bar station 聊天。咦？喺右手邊可以睇翻我哋而家講緊乜嘢嘅喎，但係跌咗啲落去喎。等我搬翻佢上去先，嘗試下呢個搬翻上啲先。最上太大太大，咁就靚仔啦。使用聊天室咩私隱條例？點解咁大隻字喺嗰度㗎？係咪 supposingly 呢嚿嘢係唔應該俾大家睇嘅？
老婆 call 啊，等我覆埋先。梗唔係咩？梗唔係啦，咩梗唔係啦？你講緊咩？開始。其實都幾好喎，用電腦做直播。我考慮下將呢部電腦拎埋返鋪頭用，但係就要試真啲嘢先。即係好似話，其實我而家係睇唔到有幾多人喺度睇㗎。我睇到幾多人就係純粹係喺個電話嗰度開返嚟睇。YouTube 直播係本身就廢廢地，但係好多人用喎，個個都係就咁用喎。禮拜六你冇嘢做咩？唔去玩嘅？IG 成日死機啊，又未至於啫。不過可能唔知啊，你係咪其實你哋平時嘅娛樂已經係 IG 㗎啦嘛？即係你哋唔用 WhatsApp 㗎嘛？基本上而家係，以我所知，你哋係譬如你同朋友溝通咁樣係用 IG message 㗎嘛？WhatsApp 係咪已經係做功課、開會同長輩先用嘅咧？所以我哋成日 keep 住堅持叫人用 WhatsApp 係放棄咗你哋一代年青人，係咪咁意思咧？要揾你哋基本上就係要用 IG。我晏晝先出去，而家睇下有咩收穫，睇下我有咩收穫，睇下你係睇下從我身上有咩收穫，定係睇下我今日有咩收穫啊？睇下我哋身上有咩收穫。因為咧，譬如 IG 咧，我諗你上次嚟睇咧，都喺 IG 你都係你喺咪度啊？有幾個人一齊同我傾㗎嘛？但係我 YouTube 我做咗3次直播，基本上都係我對住空氣講。有一次有個李小龍入咗嚟，誒
李小龍入咗嚟咯，但係我唔 sure 佢而家係唔喺度。如果佢喺度，佢應該會講嘢嘅。佢好多嘢講嘅，但係我估啊，因為好咦講唔講好咧？我唔知佢係咪度，我驚佢而家聽緊，所以算啦，唔講。我晏晝咩啊？我用開 WhatsApp，其他人一般般。WhatsApp 咁方便，我極度懷疑你係扮細個喎，你啲行為習慣咁老嘅，好似我哋呢啲老餅咁樣嘅。我都聽親你哋啲廿幾歲嗰啲，全部都係用 IG 嚟講嘢喎，WhatsApp 反而開都唔開喎。跟住你又留意啲社會時事嘅，你讀咩科㗎？搞邊科啊？識完視頻操作設備，真係開唔到，幻燈放映。我見啲人係可以咩嘅喎？我見啲人係，但係咪唔係用呢個 app 咧？但係大部分都係用呢個。我見啲人係可以一路咁樣開住嗰個Windows，即係個 browser 一路喺度 show 啲嘢，show 啲誒 browser 入邊嘅內容。但係點解我唔得嘅？發生了什麼事？當我要直接就咁撳。Facebook 唔係你用唔緊要啊，即係 WhatsApp 試緊直播，你用唔緊要啊，你要你啲 friend 都用先得噶嘛，得你一個人用 WhatsApp 咪即係冇用，係咪咁講啊？超級粉絲啊你係！咦又有喎。
Google Chrome 輕機嚟噶嘛？佢哋睇嘅嘢全部都係數字嚟嘅，所有嘢都係用數字去衡量人情同埋倫理，佢哋或者道德，佢哋係非常之弱㗎。可能佢都會講人情、道德、道理，但係到最後其實佢哋都係用數字嚟衡量咯。呢個就係佢哋嘅特質咯。你留意下都知嘅，你會 feel 得到。手凳啊，喂。
翻嚟啦，翻嚟啦，聽唔聽到？聽唔聽到？仲喺咪度啊？407。係啊，同一隻貓，呢隻貓其實係我嘅。sorry，仲喺咩度啊？407。唔喺度我就咩啦，就處理嗰啲電視機嗰啲嘢啦。我睇下先啊，咁信息有一個人喺度，仲有一個人喺度喎，係咪你嚟啊？係就繼續講。頭先講緊咩啊？講緊 Fresh 啊嘛。拜拜，哇！我睇到啦，拜拜，拜拜，拜拜，再見。